連埋轉機喺飛機上邊已經接近20個鐘。飛機落地嗰刻，每個人喺機艙入邊都好心急，將自己嘅行李喺行李架攞出嚟，令到嗰一刻機艙入邊其實都幾熱鬧，仲有啲嘈添。但係嗰一刻嘅聲音對於我嚟講係一啲嘅 white noise， 反而令到我覺得好平靜。我知道嗰下嘅感覺係因為我嚟緊要面對一個全新嘅世界，就好似啱啱入咗一個乜嘢都冇嘅空間入邊，白蒙蒙一片，完全冇方向。我哋一家人一啲都唔急，一啲都唔趕，只係好輕鬆、好輕鬆咁樣跟隨住人潮離開咗機艙。當踏上地下嗰塊地氈嘅時候，竟然遠到有啲唔真實，覺得仲係發緊夢。我心諗，乜原來咁就嚟到英國啦！落咗機之後，有好多嘢要搞，要排隊，要攞 passport， 要 show 簽證，然後要入境。出到去出邊，仲要攞埋行李，係4個大嘅行李篋，都仲未計我哋 hand carry 嘅行李，同埋啲一抽二掕、一袋二袋嘅嘢。反正就裝滿咗2部機場嘅行李手推車。可能係因為眼瞓，又可能係因為嗰刻根本就俾唔到反應，所有程序都好似迷迷糊糊咁樣就做完，而且仲幾順利添。最後我哋推住2架行李車，步出咗英國希斯路機場嘅大堂。嗰度有好多人喺度接機，但係冇一個係我識嘅。全部都係外國人嘅面孔，而顯然地，我哋喺咁多人入邊，我哋係屬於少數。突然間，花師奶嗌停我哋，佢話：邦邦好肚餓，喺度喊緊，不如我哋揾個位坐低，買啲嘢食，然後休息下。呢個時候，我老婆阿喵佢就話：咁我去睇下有啲咩食。再買返嚟啦，你就同佢哋揾個位 settle down先啦。最後我揾咗個角落頭坐低咗，喺機場一啲斟水嘅地方攞咗啲熱水返嚟，俾花師奶沖奶俾邦邦飲，然後我就走返去揾阿喵啦。點啊，喵姐，有咩好食啊？你想食乜嘢啊？嗱，如果有熱辣辣嘅鳳爪排骨飯，加多杯普洱茶嘅話呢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英國嘅夏天真係有啲凍啊！喺呢個時候，阿喵指住前面嘅 Starbucks 同我講：嗰度有啊，你去叫啊！記得要轉返做英文喎，如果唔係，人哋都唔知你要乜。鳳爪排骨飯嘅英文係咪真係 pork rib chicken feet？ 你個頭啊！嗰度有間 Greggs， 不如你去試下英國名物 sausage roll， 咪再配多杯嘢飲咯。嗱，好似3磅幾。嗰間激好出名嘅咩？人哋係叫 Greggs 啊，唔係激啊，有 R 同埋有 S 尾㗎。係啊，幾出名㗎。咁你食唔食啊？嗱，如果佢嗰啲嘢係熱嘅話呢，我 OK 嘅。冇錯，呢個就係我同阿喵之間嘅溝通方式。係，天下間所有老公喺老婆面前都係蠢嘅，我都唔例外。喺我哋準備食英國第一餐嘅時候，我先至發覺
原來我哋一路都戴住口罩，口罩喺呢幾年真係變成咗我哋身體嘅一部分，根本就唔覺自己戴咗口罩，又或者係被焗住太耐，已經唔記得咗原本空氣嘅味道。要融入呢度，可能就要由除口罩開始。好神奇啊！原來呼吸都可以咁感動，就好似有人同你講，你可以重新開始一樣。呢個時候，阿喵對住我講嘢，打斷咗我嘅思緒。你發咩吽哣啊？仲唔除口罩趁熱食？疏。當我接過阿喵遞俾我嘅 sausage roll 之後，我即刻就擺咗入口，咬咗一啖，然後就話：喂，呢條嘢真係室溫嚟嘅喎，佢同熱係從來都不曾有過關係喎。係咁噶啦，你仲唔飲你杯嘢話你聽啊？嗰陣餘溫都冇埋啊！呢一條英國名物重新開始 sausage roll 真係令人印象深刻。食完真係好似食咗陣風咁喎，唔單單係因為佢唔夠飽，更大嘅原因係因為嗰條嘢真係同陣風一樣係凍㗎噃。但感恩嘅係，最起碼我仲有杯熱嘢飲，可以對沖一下吞入去肚入邊嗰陣涼風。喺我哋飲飽食醉之後，我就用手機連接咗機場嘅 WiFi 去睇下我哋 book 嘅嗰部車到咗未。一 check 先發現原來仲有45分鐘先到，咁冇辦法啦，我哋唯有繼續等。喺呢個等待嘅時候，我開始諗翻之前，回想翻話要走嗰一日開始，到今日落地，足足用咗9個月嘅時間去完成呢件事。過程中要集齊文件、驗身、照費、申請良民證、家當打包、揾船運公司、申請離岸戶口、清稅、退租、上生活技能進修堂，每一件事都好似打機過關咁，根本就忙到冇時間俾我哋去處理 checklist 以外嘅嘢。而當中最難嗰關，並唔係處理以上任何一個 task， 而係對住成長嘅地方，陪伴成長嘅人講再見。喺臨上機前嗰晚，我哋約咗屋企人同埋朋友喺酒樓 book 咗間房餞行。嗰晚花咗大部分嘅時間係話當年，係影相，整晚都喺笑聲入邊度過，反而唔係好記得食咗啲咩菜式，但係只係記得每一道菜都多咗一啲鹹味。而我哋一家4口而家可以坐喺呢度，終於可以講返句 You finally make it。但係呢個唔係終結，而係另外一個 big task 嘅開始。所有嘢喺英國由零重新開始。Uber 5分鐘之後就會到啦。司機叫阿 Ben， 其實我未見過佢，但係佢個名好熟。點解？因為我記得佢個名成日都出現喺我以前小學嗰本英文書入邊，印象中佢好似4眼仔嚟嘅。之後我哋就拎住行李，慢慢咁行出機場，去尋找呢個印象中嘅4眼仔。喺步出機場嘅嗰一刻，好凍，凍到有啲嚇人，但係好奇怪，呢一種凍反而令人醒一醒。Landing 唔單單係代表降落，亦都可以理解成為從一個角色過渡到另外一個角色嘅過程。的而且確，
要融入英國都係一個過渡嘅過程。一家人一條心，加油！喂，你 check 咗 Uber 到咗未啊？我 check 咗啦，佢到咗啦。咦，死啦！又點啊？我 book 錯咗上車嘅地方。第一日第一個錯就俾人鏟到上天花板，但係冇所謂啦。全職移民由錯開始都算係一種 landing 啊！